好，咁各位家長同學仔就早上好啦。咁好多謝大家星期六嘅早上嚟到香港科技大學嗰度。咁我今日就係主要想同大家去介紹一個我哋嘅課程，就叫環境管理及科技 EVMT。咁我自己就係Keith 啦，我係喺環境及可持續發展學部裏面係擔任助理教授嘅。咁今日個流程就係我首先會去做大概20分鐘嘅簡介啦。咁然之後呢，去到最後呢，我哋會請咗一個舊生，係我哋 EVMT 嘅舊生呢，翻嚟係做一個10分鐘嘅 sharing，去講一講呢EVMT 同埋佢而家呢個 career，佢而家嗰個職業發展嘅關係嘅。咁首先講一講EVMT 係啲乜嘢啦？環境管理及科技。咁其實我哋環境管理及科技嘅願景呢，就係希望呢去為社會培育環境同埋可持續發展方面嘅人才。咁我哋有幾個重點喺度嘅。咁第一個呢，就係呢，我哋希望呢啲環境管理及科技嘅人才呢，係有一個跨學科嘅視野啦。即係而家喺呢個21世紀呢，去解決一啲可持續發展嘅問題，其實唔能夠單單去靠科學或者科技。其實係要有更加多嘅唔同嘅 discipline、唔同嘅學科融合埋一齊咧，先至可以幫我哋去諗一個係可行嘅方法嘅。咁除咗一啲技術性嘅知識之外咧，我哋希望我哋學生係有 people skills，因為係解決問題嘅過程咧，我哋都知道咧，其實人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要識得去學習溝通啦，識得去 negotiate 啦，去有一個心態係咧，唔係就係話我講晒，而係去聽唔同嘅意見，去諗一個適合唔同持份者嘅一個方案出嚟嘅。咁一個好快咁講一講呢，我哋EVMT 咧其實係全香港第一個係受到 HKIQEP 香港環專會認證嘅課程。咁呢個稍後咧都會去講多少少呢個資訊嘅。咁講一講即係講讀環境呢個咁樣嘅課程嘅時候，通常會有啲咩刻板印象啦？其實過去同一啲中學老師去溝通啊，同啲中學學生溝通嘅時候呢，咁都會有一個刻板印象，佢哋會問：咦，究竟做環境係咪真係去做生態保育啊？即係親大自然啊，或者係即係出嚟去同啲海龜一齊游水啊等等呢。咁其實咧呢啲即係生態保育咧固然係喺可持續發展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但係其實而家去到2025年呢，喺可持續發展嘅職業道路上呢，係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係一個好多元化嘅市場嚟嘅。咁我就希望去講一講呢，其實 EVMT 培訓學生究竟喺香港社會呢係發揮一個咩嘅角色嘅。咁喺2015年10年前啦，我哋有呢個即係UN SDG 有呢啲巴黎協議等等嘅重要嘅國際框架啦。咁喺自此之後呢，其實好多嘅企業，世界各地嘅企業都開始去關注可持續發展。就拎香港做一個例子，全香港2600多間嘅上市公司呢，佢哋每年都要遞交一個叫做 ESG report， 即係環境管理環境社會管治報告啦。咁去交代佢哋其實喺個 ESG 方面呢嘅一啲進程咁樣嘅。咁咧亦都造就咗咧唔同嘅上市公司，大小嘅公司咧都會對呢個環境方面嘅專才咧係一個需求喺度。咁我哋點樣去適應呢一個即係社會方面嘅呢啲咁嘅需求咧？因為即係唔係隨街去揾一個人都識得去做呢件事嚇。咁除咗呢個科學啦，同埋呢個技術方面嘅 engineering 方面嘅一啲學識咧，其實我哋就如啱啱所講咧，我哋希望咧，我哋嘅同學仔係可以有跨學科嘅一啲視野。例如，如果我哋希望我一個方案可以喺企業上可行咧，我哋需要同學係了解一啲商業上嘅知識啦 ，business、economics、finance。因為其實而家喺即係現今社會咧，而家有好多低碳嘅技術，有好多可再生能源。咁個問題就係點解呢啲低碳嘅技術、可再生嘅能源，點解唔多啲公司去用呢？點解唔係已經解決咗呢個問題呢？其實就係因為咧，我哋要諗呢個商業嘅可行性。
咁另一個咧就係一啲社會科學啦，例如心理學啦，因為喺一個企業管治裏面，你想去推動一個改變咧，其實都要去了解到一啲社會科學嘅一啲知識咁樣嘅嚇。咁最後咧，我哋喺即係咁多個唔同嘅學科都讀完啦，咁我哋都會有一紮係我哋專EVMT 獨有嘅學科咧，係將唔同嘅知識融合埋一齊嚇。咁稍後都會再作講解嘅。咁除咗課堂以內嘅一啲知識咧，其實我哋咧都更加着重咧一個比較全人嘅發展。咁咧我哋係好多唔同嘅 co-curricular activities 啦，我哋會安排一啲例如一啲遊學團啦，例如一啲 mentorship program 啦，去令學生多啲視野嘅。咁因為啱啱所講咧，我哋都希望學生除咗一啲技術上嘅知識咧，都會有一啲 people skills 喺全方位去發展佢哋，去成為呢個可持續發展嘅領袖咁樣。咁講一講我哋嘅課程大概讀啲乜嘢啦。其實咧頭嗰2年咧都係一啲基礎嘅課程，即係去了解下經濟學啊、財務啊、一啲環境科學等等嘅知識。咁去到咧Year 3嘅時候咧，就會開始一啲比較係專業啲嘅、專門啲嘅課程咧，係將呢啲咁樣嘅知識去融合。咁去到最後Year 4咧，我哋有一個好特別嘅即係安排，就叫做一個 Capstone Project 畢業專題研習嚇。咁呢個咧係喺我哋curriculum 裏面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喺裏面嘅嚇。咁如果係即係大家喺網上面咧都會見到一個即係比較詳細嘅一個課程簡介啦。咁呢個咧就可能都唔會去詳細講每一個課程，咁但係咧就會見到咧我哋都會講一啲而家一啲好重要嘅問題，例如一啲ESG 嘅報告同埋披露啦，講一講環境經濟學啦，講下綠色企業策略等等嘅課程嘅。咁啱啱所提到呢個 Final Year Capstone Project 咧，其實佢同我哋本身了解開嘅 Final Year Project 有啲咩唔同呢？咁其實傳統嘅一啲 Final Year Project 咧，都係會揾一個教授去俾一啲研究嘅課題出嚟。咁但係 Capstone Project 我哋一個最特別嘅地方咧，係我哋會同現實世界一個機構或者公司咧去合作。咁我哋希望咧，我哋嘅學生係可以為呢啲咁樣嘅機構同埋公司咧，係可以帶嚟一個價值嘅。即係我哋可以為呢啲公司去解決一個問題嚇。咁呢啲學生就會用一整年嘅時間啦，去了解一個企業面對嘅問題啦。然之後咧係喺最後咧會去做一個final presentation，係將呢個方案咧去提供俾呢個企業，去令企業咧去解決。咁過去有好多企業咧都係應即係採納咗我哋學生嘅一啲方案嘅。咁我哋 Capstone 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partner 啦，咁有一啲就係可能係一啲投資公司啦，想了解下究竟我去做一啲可持續發展嘅投資嘅時候咧，咁我哋點樣去制定呢咁策略？有一啲就係全球500強嘅一啲環保企業啦，嚇，亦都有我哋即係熟悉嘅 Big Four 啦，有一啲think tank 啦，同埋一啲建築公司，其實都好多樣化，因為ESG 喺各行各業咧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喺度嘅。咁我哋遊學團咧，我哋1年都會辦2個遊學團嚇。咁譬如啱啱我哋就去咗馬來西亞、北京等等嘅地方。咁個重點就係咧，希望學生唔係淨係喺一個課室裡面韞咗喺度去讀書，佢真係出去睇一個世界，呢啲可持續發展、一啲環保嘅政策喺唔同嘅地方係點樣落實，令到佢哋有一個更加深刻嘅印象嚇，就唔係就係去讀一啲課本上嘅知識咁樣嘅。咁至於一啲其他嘅 co-curricular activities，一啲課外嘅活動咧，我哋都會安排好多嘅活動去令到學生有一個專業上嘅發展啦。由於我哋一個 program 咧，我哋嘅舊生咧係一個好緊密嘅聯繫。咁今日咧，大家可能喺出邊都見到我哋一啲畢咗業多年嘅舊生咧，都會翻嚟去幫手去promote呢個 program 啦。咁我哋係會有好多呢啲利用呢個舊生嘅網絡咧，係幫我哋嘅學生咧去了解多啲而家個市場上面發生緊啲乜嘢，點樣去安排自己嘅就業方向咁樣嘅。咁講到就業啦，我哋有啲乜嘢就業方向呢？啱所講到咧，其實咧而家 ESG 係一個非常即係重要嘅題目啦，一個議題啦。咁亦都喺好多嘅地方咧係喺個法例之內嘅。咁喺香港咧啱提到咧，上市公司係要要發布呢個 ESG report， 係要同佢哋嘅annual report 係一齊發布。咁所以你見到咧喺香港政府嘅角度咧將來我哋做呢啲企業嘅可持續發展嘅重要性咧係越嚟越高咁樣嘅。咁我哋嘅畢業生啦，由於我哋都有好多嘅
training 喺一個商業方面嘅一啲管治嘅 training 咧，咁我哋有好多嘅學生咧都係去咗一個 business sector 嗰度，係啦，咁亦都有一啲係做一啲比較專業嘅環境諮詢服務啦，亦都有一啲係做 NGO 啦、think tank 啦，一啲去制定一啲政策咁樣嘅研究嘅。咁啱啱呢個3月份咧，我哋就舉行咗一個叫做 Sustainability Career Forum，咁就即係將好多唔同我哋嘅畢業生咧，都邀請佢哋翻嚟科大嗰度咧做一個分享會，去講下佢哋嘅就業方向。咁有啲就係講一啲諮詢服務啦，有啲就係可能喺一啲企業裏面做 in-house 去推動一個綠色轉型。咁亦都有一個 panel 咧，就係講我哋嘅綠色金融方面嘅一啲就業係啦。咁我哋陣間嘅舊生咧都會講一講佢喺呢方面嘅發展咁樣嘅嚇。咁我哋都好慶幸咧，有好多舊生都會好樂意翻嚟去分享佢哋一啲 insights 咁樣俾我哋嘅而家讀緊嘅學生嘅。咁再講翻2年前呢，其實我哋就啱做呢個10週年嘅一個紀念活動啦，有一個晚宴係邀請咗好多咁多年嚟畢業咗嘅舊生咧，係翻嚟咧去即係去見面啊，去慶祝我哋呢個10週年嘅紀念活動。咁你見到我哋咧初頭2年畢業嘅學生咧，其實而家咧喺唔同嘅即係社會嘅唔同嘅企業度咧，都擔當一啲manager role， 一啲即係比較管治方面嘅角色咁樣，佢都有一啲好重要嘅影響力喺度嚇。咁我可能會重點介紹幾個我哋一啲畢業生啦，去講一講咧佢哋而家嘅一啲職位咁樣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咧Esther，咁其實就係我哋第一屆嘅學生啦。咁佢而家就喺 UBS 呢個投資銀行裏面咧係擔任一個 director。咁咧佢咧睇下點樣去制定一啲 ESG strategy。咁佢其中一個工作咧就係去決定究竟點樣去投資呢啲錢先至可以帶嚟一個正面嘅社會 impact 咧？點樣去量度呢啲咁嘅 impact 咧？咁呢個就係佢一個好做嘅工作，係制定緊成個投資公司嘅一個ESG investing 嘅方向嘅。咁另一個就係我哋第2屆嘅畢業生啦 ，Michelle Ford 啦。咁佢咧就係喺呢個Cathay Pacific 國泰航空嘅一個 subsidiary service 嗰度擔任呢個 Head of Sustainable Development。咁做緊好多點樣為國泰航空做一個綠色轉型。咁例如大家可能搭飛機時候見到一啲可重用嘅餐具咧，其實都係我哋 Michelle 咧一手去推動嘅。咁一個比較近期嘅畢業生啦，Michael 啦，咁佢就而家喺 Spire 裏面咧係做緊 management trainee。咁佢都係即係喺過去咧贏咗好多唔同嘅比賽，係去做一啲綠色企業嘅方案，咁都受到一個國際一啲 recognition 喺度嘅。咁好啦，講咗咁多啦，我就介紹咗呢個 program，即係啲乜嘢啦。我哋嘅畢業生有啲咩就業嘅前景咁樣啦。咁究竟我哋最重要嘅問題係點樣可以即係我哋想要一啲咩嘅學生呢？嚇咁其實因為啱啱所講到呢，我哋希望呢，我哋同學仔唔係就係讀一啲專業嘅知識，佢真係識得去溝通，去同人去做一個 communicator 嚇。咁所以呢，我哋都會比較即係着重翻呢English language 嗰方面嘅係啦。咁另一方面 non-JUPAS 嘅一啲資訊呢，其實呢啲都係大家可以喺上網即係揾到嘅資料。咁如果稍後有一啲問題係即係特別係關於呢啲咁樣嘅即係收生嘅一啲數據咧，可以咧喺呢個 Q&A 嘅環節嗰度發問咁樣嘅。咁但係我哋講睇翻我哋往年收嘅學生啦，其實咧佢哋都有啲共通點。咁我哋最着重咧就係希望佢哋咧係對呢個環境及可持續發展咧係真係有呢個熱誠喺度。因為呢個科目咧真係呢個世界嘅一啲環境嘅發展咧真係變得好快，係啦，即係需要去一個即係投入好多嘅時間啦，去推動呢個綠色轉型嚇。咁希望咧學生係真係咧去對呢個環境學科咧係有一個熱誠喺度嘅。咁喺我哋而家畢業生出嚟揾工咧，我哋可能初頭嘅時候咧，大家都諗究竟 EVMT 係啲乜嘢咧？咁經過呢10多年嘅努力啦，我哋舊生喺呢個職場上面都發揮咗好多作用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都見到咧呢個咁樣嘅課程咧喺唔同嘅大公司咧都有一個認受性喺度。咁例如咧，譬如呢個係 Swire Properties，佢哋可能招聘一啲即
即係廣告上面咧都會特別提到我哋呢個環境管理及科技呢個課程喺度嘅。咁當然我哋仲有好多一啲 alumni network，我哋舊生嘅網絡咧，咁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渠道咧，係咧令到我哋嘅同學仔咧可以了解多啲就業嘅市場，去制定佢哋嗰個適合自己嘅就業路線咁樣嘅。咁去到最後就講翻啱啱一開頭提到嘅香港環專會啦。咁香港環專會咧，其實係一個即係一個政府認可嘅專業組織，即係有啲似工程師，即係 HKIE 嗰個地位咁樣。咁香港環專會成立咗之後咧，我哋係全香港第一個undergraduate program 係受到佢哋嘅認證嘅，係啦。咁咧如果你受到佢哋認證有啲乜嘢好處咧，就係咧當我哋去報名成為呢個香港環專會嘅專業會員，咁可能其他每一個認證嘅畢業生咧，佢哋要10年嘅時間喺行業裏面做10年。咁但係咧，我哋嘅學生由於我哋嘅課程係受到認證咧，至少要5年就可以成為佢哋嘅專業 member 啦。係啦，咁呢個認證咧都會係即係政府方面咧都會認受咗香港環專會嘅呢啲咁樣嘅專業會員嘅。咁例如啦，如果係喺環保署裏面咧係由呢個assistant EPO 咧係升去 EPO 嘅話咧，有呢個咁樣嘅認證的話咧，其實咧係即係升嘅時候咧個跳 point 嗰度都會有唔同，係講緊可能一跳就可能去到即係月薪係咪都係7萬左右，係7萬左右，係啊。係啦，咁啊講咗好多啦，係啦，講我哋課程一啲簡介啦。咁我覺得咧係我講再多咧都唔及我哋嘅舊生咧，真係去為大家去做一個切身嘅分享嘅。咁咧嚟緊咧，我就想將個咪交俾我哋嘅舊生 Peter，咁咧講一講佢嘅現時嘅情況。係。早晨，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千里迢迢咁遠入到嚟我哋科大參觀 Info Day 同埋聽我哋今日嘅講座啦。咁我嘅名咧就係 Peter 啦。咁我喺2023年，即係2年前就喺呢個 EVMT 呢一科畢業啦。咁我而家喺日本銀行入邊做緊Sustainable Finance， 即係綠色金融相關嘅職位。咁當初即係大概6、7年前咧，點解我會揀 EVMT 呢科啦？咁當初其實我都喺度 struggle 緊咧，我應該讀建築同埋urban planning 相關嘅學科，抑或係揀 sustainability， 亦即係可持續發展相關嘅學科嘅。咁當陣時我嘅考量點咧，就好似architecture 嗰啲會唔會個職業比較穩定啲，同埋易啲揾工啊？咁環境嗰方面嘅考量咧，就應該好有意義啊！因為而家氣候變化係一個威脅到我哋人類嘅一個好大嘅危機。咁讀環境相關嘅科會唔會有意義啲？但係揾工會唔會難啲咧？咁當陣時咧，咁我係考慮嘅期間咧，咁就去咗咁去咗唔同院校嘅 Info Day 啦。咁嚟到科大 Info Day 咧，我就認識咗 EVMT 呢科，咁就可以話一次我滿足我2個願望嘅。首先我就覺得佢好 meaningful 啦，因為學咗好多同氣候變化相關嘅學科。另外一方面咧，我亦都被佢跨學科嘅特點吸引咗，因為佢唔止教環境相關嘅科之後咧，仲教好多商業啊、政策制定嘅科。咁就除咗幫到我哋就業之外咧，仲教識咗我點樣喺職涯期間同唔同嘅持份者，例如係政府啊、商界啊、科技界去打交道，明白佢哋嘅考量同埋難處嘅。咁呢個係一個概略，我讀過啲咩科啦。咁總括言之咧，咁就讀咗一啲環境相關啊、商業相關啊，同埋法律，仲有一啲經濟相關嘅學科啦。咁我唔喺度仔細講啦。咁等陣有興趣我再介紹多少少。嗱，咁其實大學4年咧，真正喺班房入邊嘅學習咧嘅時間就唔係話好多嘅，即係唔使好似中學咁一日坐8個鐘喺班房嗰度嘅。咁其實課外咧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咁我又喺大學4年之間就好好善用咗呢啲時間啦。咁喺 Year 2嗰陣咧，即係大學第2年咧，咁我就加入咗EVMT 學生會同萬豪酒店咧
舉辦咗一個6個月咁長嘅case competition，咁嗰陣係吸引咗140個嚟自唔同大專院校嘅學生，咁佢哋就幫手設計一啲幫萬豪酒店更加環保，同時間吸引更加多客人嘅一啲商業方案啦。咁喺大學第3年咧，我就去咗美國加州嗰度去交流啦。咁交流期間咧，就接觸到好多唔同新嘅體驗啦，包括學騎馬同埋滑雪等等。咁喺最尾嗰年咧，除咗我參與咗啱啱 Professor Keith 講個 Capstone Project 之外咧，我自己個人亦都同2個 Professor 做咗2個唔同嘅 research project， 一個就係按綠色金融嘅政策，另外一個就係同life cycle assessment， 即係去 estimate 一個重用杯系統嘅環境表現嘅一個 project 嘅。咁除咗呢啲課外活動之外咧，我就去咗唔同公司做實習啦。咁涉獵嘅範疇都相當廣嘅。咁喺 Year 2第一份 intern 咧，我就喺和記碼頭嗰度做 ESG intern 啦。咁就同佢哋世界各地50幾個唔同嘅碼頭去收集環境同埋其他社會相關嘅數據。咁喺第3年嗰陣咧，我就喺飄馬嗰度做採購相關嘅實習啦。咁就同佢哋收集一啲重用回收翻嚟整嘅衫啊，或者係整一啲年報相關嘅數據啦。最尾嗰年咧，我哋就喺而家呢間公司 Mizuho 嗰度做綠色金融相關嘅實習。咁你見到我大學4年咧，其實都接觸到好多唔同嘅業界啦，同埋認識咗好多可持續相關嘅課題嘅。咁我而家呢份工咧就喺一間日本銀行叫做 Mizuho 啦。咁嗱嚟緊講嗰啲咧就利益相互先，就係代表我個人立場，就唔係公司立場嚟嘅。咁我自己嘅 title 咧就係 ESG Solutions Analyst 啦。咁就負責幫成個亞太區唔同嘅客人去發綠債同埋綠色貸款嘅。咁我個人而言咧就覺得呢份工好有滿足感啦，因為可以接觸到亞太區唔同嘅政府、唔同嘅公司。咁一啲可能大家熟悉啲嘅名就包括香港政府啊、太古地產啊，同埋中國銀行咧。我哋都幫佢發個綠色貸款，去幫佢哋去籌集綠色嘅資金，去做一啲綠色項目嘅。咁到底我呢份工同我哋呢一科有咩關聯呢？咁其實做綠色金融咧。我哋做一個綠色債券嗰陣，要諗清楚到底個客入邊嘅邊啲項目係合資格，即係合乎投資者嘅期望，邊啲唔合乎投資者嘅期望。咁當中其實係運用到好多我哋呢一科學到嘅知識。咁例如可能幫電力公司客人去做綠色債券嗰陣咧，我哋要諗清楚到底例如 power grid 即係電網同埋一啲電池，到底係咪合資格做綠色債券咧？原來唔係全部都合資格嘅喎，可能淨係駁落去可再生能源，例如係太陽能啊、風能啊，駁落去呢啲能源嘅電網咧，先係合乎資格嘅喎。咁可能我哋幫一啲石化公司做綠色債券嗰陣咧，佢哋可能有唔同嘅煉油廠啦，去整唔同嘅生物燃料啦，但原來又唔係每一種生物燃料係合資格嘅喎。原來生物燃料咁都有分好多種，可能有啲用粟米啊，或者唔同嘅食物去整啊。有其他嘅生物燃料咧，就係用一啲廢物去整，例如係食屎收集翻嚟嘅廢油等等。咁喺呢個過程當中咧，我就運用咗好多當時我喺 EVMT 呢一科學到嘅知識啦。咁暫時而家嘅分享咧，我就去到呢度先啦。都時間有限，但係咧無論大家最尾會唔會揀 EVMT 呢科都好啊，都希望大家可以揾到心儀嘅學科，最尾可以成功入到好心儀嘅學科。多謝大家。好，咁好感謝阿 Peter 嘅分享啦。咁不如就我哋剩翻幾分鐘咧，睇下有冇一啲問題咧，係大家會想問，係關於我哋嘅課程。係，我哋俾支咪你。
你好，我想請教下咧，我哋而家喺商學院讀大課程，咁如果係再加一個綠色金融，係咪都係屬於你哋呢個環保嘅範疇啊？其實咧，商學院咧嗰度咧，其實係有一個課程咧係綠色金融，咁就叫做 SGFN 嘅。咁咧EVMT 同佢嘅分別咧就係咧，咁商學院個 SGFN 咧係非常之即係會基本上去2-3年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金融嘅課程啦，好 specialize 嘅。咁但係 EVMT 咧我哋調翻轉咧就係有多唔同嘅跨學科嘅元素喺裏面咁樣啦，咁我哋係着重係比較係究竟呢個咁樣嘅EVMT 培訓出嚟之後咧，佢唔係就係去做投資，佢亦都係有一個能力咧係喺一個企業嘅內部咧係推動一啲轉型咁樣嘅。咁或者我哋可能咧亦都邀請阿 Professor Arthur Lau去講兩句。或者我補充少少啦。你講綠色金融嗰個課程咧，其實我哋都有貢獻。其實呢個課程咧就係我哋同商學院合辦嘅。咁商學院咧就負責金融嗰啲嘅課題，我哋負責咧就係可持續發展同埋環境嘅課題。咁就好似阿陳教授講咧，兩個課程個取向有少少唔同。目的我哋大家都想推動可持續發展，不過嗰個重點有啲唔同。EVMT 見到我哋啲同學咧，好多時候就可以落到去真係唔同公司咧，我哋講好落地啊。頭先例如話阿 Michelle Falk 咧喺國泰咧，佢真係會幫成個國泰航空咧就製造一啲，例如話餐具可唔可以重用啦？重用背後就要洗㗎咯喎，要洗嘅時候背後就嗰個財務狀況又點咧？相對於一次用嘅嗰個要比較㗎喎，咁呢就好實在喺前線要面對嗰啲挑戰啦。咁但係好似阿 Peter 頭先提嗰個綠色金融咩？金融就係講緊錢點樣流向，錢你點樣去到邊度？跟住佢抵嗰陣佢未必會睇㗎喎。係咪啊？佢淨係睇個回報，佢每年睇嗰個回報，究竟我個盈餘有幾多？所以嗰個取向咧，我哋就點解我哋會覺得綠色金融重要咧？金融錢可以一個好大嘅推動力，推動更多前線落地綠色嘅工作。咁所以個定位兩個課程有少少唔同。咁回應翻咩家長嘅題目咧，就係話，如果同學有興趣綠色金融，我哋鼓勵你應該直接入綠色金融嗰個嘅專科。咁會唔會嗰個學嘅嘢冇呢個課程係唔同嘅？係唔同嘅，因為我哋見到我哋跨學科係見到有科學、有工藝、有商科，亦都有所謂心理學、消費心理學、行為心理學。呢個就牽涉到要改變人嘅行為。但係如果你金融嗰方面咧，好明顯啦，就係在商言商，我哋點樣可以錢揾錢？但係揾得嚟咧，喺嗰個綠色金融，我就希望揾得嚟咧，仍然係可以推動到可持續發展。所以個定位有少少唔同，係嘛？好。係或者補充少少係係咁啱想講就係即係個定位係個分工係好唔同，因為你譬如有錢去推動一啲即係綠色嘅轉型啦，咁但係你都要有一啲人係真係喺嗰個企業裏面做個綠色轉型，而唔係有錢就解決到。咁所以就係大家嗰個社會上面個角色係有啲係唔同嘅。我想問頭先見到你係 Year 2、Year 3都已經有每年做啲 intern 㗎係嘛？嗰啲做幾耐㗎啲 intern？其實就通常啲學生咧就係會去即係 summer、winter 嘅時候咧都會揾 intern 係啦。咁有啲即係再早啲，可能 year one 都已經會。喂，叫你嚟我嗰度。通常係 summer 嗱 winter 科大咧就冇嘅 winter 咧就係我哋所謂嗰個winter break 我叫做，就喺12月中去到我2月先要開學，咁變成有個半月咧。呢個空窗時間咧就好嘅，我哋啲同學有個優勢，相對於其他院校，我哋有6個禮拜同學可以出去做 intern。第二個就係 summer 啦，放暑假，大家好明啦。咁其實我哋啲同學因為個 intern 做得好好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過咗呢個 winter 同埋 summer 咧，好多公司會繼續請佢哋做 part time。咁變成佢喺返學期間咧，每一個禮拜可能有1日或者日半，佢就可以繼續去嗰間公司繼續做 intern。咁個期間咧其實有變化嘅。OK。好，唔該晒。因為如果係一陣我哋傾我哋公司嗰度都唔係做馬都要再講多次。我係請過你哋啲 fresh grad 係真係 top 2% of my 見過咁多學生之中係最好嘅嚇，所以我帶埋女嚟聽，所以今日感謝。多謝阿李生啊，多謝李生啦。就其實呢個我好多謝，即係唔係 HIQEP 環專會對我哋認證，我哋翻而家最重要咧就係我哋香港唔同嘅企業。對我哋畢業生個工作個質素個認證係最重要。
咁亦都我哋唔敢去誇，但我亦都見到嘅事實。而家喺香港唔同業界一聽到 EVMT 咧，其實係一個品牌嚟嘅，係一個品牌嚟嘅。咁佢變成我哋同學嗰個就業嗰個機會相對嚟講係高咗。頭先我喺外面都係同啲家長有啲分享咗。今年暑假揾工，今年呢屆畢業生，我諗2024年啱啱呢個暑假畢業生咧，喺香港揾工係好大挑戰性。商學院、財務 finance 同學咧係唔容易揾到工，但係我哋嘅同學咧，去到7月嘅時候，我做咗啲統計咧，我喺今屆有30個同學，已經有70%咧有工做，揾到工。大部分咧有2個 offer 喺手，佢有得揀。去到而家咧，我相信已經超過90%咧已經揾到工返緊工㗎啦。咁呢個我就會覺得咧，就係大家如果睇到可持續發展係一個未來嘅趨勢咧，如果從職業個導向角度去睇咧，其實我哋嚟緊呢10年咧，我哋都好樂觀嘅嚇。反而係話特別在座嘅同學咧，我跟咗呢個 program 15年，我就反而會覺得咧，我鼓勵啲同學咧，唔好單單諗職業，要諗你自己個興趣喺邊度。當你能夠發揮到你嘅興趣咧，喺你嚟緊大學呢4年嘅學習咧，我會覺得你唔係為咗一個 degree， 而係你為咗你自己呢4年好重要嘅 personal development， 個人成長、個人發展，預備自己喺自己嗰個職業上面嘅啟動。頭先阿 Peter 好好嘅，你見到佢3個唔同嘅 intern 咧，完全唔同界別嘅，你睇唔睇到啊？港口同喺第2個係飄馬，係咪啊？去到最嬲尾金融。嗱，呢個我就鼓勵我啲同學，你出去見多啲，你理解嗰個行業係乜嘢嘢，你亦都理解自己喺個行業裏面發揮到啲乜嘢，自己嘅興趣係啲乜嘢嘢。到佢畢業嘅時候，佢揾到自己嘅路向，係咪啊？咁呢個我係對啲畢業嘅同學咧好開心，見到佢揾到自己嘅路向。阿 Keith 咧唔記得咗介紹，佢都係我哋一個畢業生，佢係我哋第2屆嘅畢業生。佢好好。佢個路向就係 academics， 所以畢咗業之後過咗劍橋，攞咗個博士位，再翻嚟我哋係好開心，我哋有成傳，我係有呢個成傳喺度嚇。咁所以在座咧，我知道家長可能都擔心嘅子女，在座嘅同學你都可能迷茫緊嘅，但係要問一問你自己，你嘅興趣喺邊度？向自己嘅興趣去，係嘛？係，仲有冇其他問題啊？好，我係吳以飛啦。咁我想問一問咧，你哋講個 program 係會想培養學生嘅一個 communication skills 啦，亦都係一個類似 problem solving skills 咁樣嘅嘢啦。咁想問下咧，你哋個培養嘅方式，即係可能比較多會係做 project 啊，intern project 或者定係可能一啲嘅investment 嗰類嘅即係教育嘅。我不如請阿 Peter 答啊！你係過來人，你覺得係點？我覺得相比其他學科咧，我哋呢一科入邊嘅課唔同嘅 courses 咧，就比較多 group presentation 嘅，即係可能一組人去做一個 project， 做一個功課咁樣啦。跟住最尾喺學期尾就一齊出去去 present 翻。同成班同埋 professor 去分享翻到底你個方案係咩啊？你嘅解決方案係咩等等咯。咁呢一科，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呢一科比較唔同啲嘅地方咯，就好多溝通技巧嘅訓練同埋出嚟講嘢嘅訓練咯。想問嗰個環專會嗰個專業資格咧，咁係頭先就話，如果係呢一科嘅學生咧，就係用5年嘅工作經驗咁就 OK 咧。咁喺在學嘅期間，需唔需要考試啊，或者點樣㗎？係咁，我初步講一講先啦。咁其實咧，環專會啱啱呢個咧，唔係話即係讀完個課程咧，就5年之後就自動會變做一個專業會員。咁咧現時嗰個理解咧就係咧讀完環專會咧，讀完 EVMT 之後咧，你真係要再經過一個考試嘅，係啦。咁但係純粹係你究竟幾時可以考呢個試咧？幾時可以做 member 咧？咁就係5年同10年嘅分別咯。咁環專會自己都有一個考試喺度嘅。大家可能聽過 AC 唔係而家應該叫咩？即係會計師協會啊，考 accountant 咧，你有幾張 paper 要考噶嘛，先可以做到一個 professional accountant 噶嘛，個 CPA 呢個其實似呢個，因為佢講緊個專業，所以佢要一定要個保證啊。專業嘅意思係咩咧？就等於啲專業工程師，例如話第日咧政府嘅走向咧，我哋所知咧，
例如 ESG report，你要有一個 authorized person， 即係一個指定嘅人先至可以簽名，唔係個個都可以簽名嘅。邊啲人可以簽名呢？就係呢啲專業認證嘅人。咁所以喺呢個前提底下呢，而家佢哋已經開始發展，例如話 EIA 環評要有專業。例如而家講緊個評，我唔知大家熟唔熟技術上面啦，空氣污染嗰個嘅影響，即係嗰個我叫 air impact assessment。佢哋咧喺環評裏面係一個好重要嘅一部分，又係要有一個專業嘅人員，佢先至可以簽名。過往就唔係嘅，任何一間顧問工程公司只要人肯簽名就得㗎啦。以後就唔會係。咁因為呢個專業嘅要求咧，個質素嘅保證咧，佢哋所以要入呢個專業會員咧，佢有兩部分，一部分係要個考試。呢個考試咧就佢會有個 study guide， 好似即係會計師咁樣有個 study guide 俾你嘅。同學只要即係温書咧，問題唔大。咁呢個考試咧，其實佢可以你join 咗，即係例如我哋啲同學畢業之後咧，可以第一2年就即刻考㗎啦嚇。但係佢要點解要5年經驗咧？因為專業要有啲管理嘅經驗啊，所以佢哋要求有5年實戰嘅工作經驗，同學儲到真係足夠喺實地啊一啲 project management 一啲即係管理嗰個經驗，佢先去考慮。所以第二 part 咧就係個 interview。個 interview 咧就係5年之後佢先至會即係有足夠5年經驗，佢先會即係邀請你做 interview。interview 一個咧 interview 主要係一個對答，然後就即係去評估嗰個考生或者個申請者咧嗰個管理上面嘅知識同埋嗰個應對嘅能力，然後過咗咧就可以成為佢專業嘅會員嚇。咁呢個我諗佢係質素保證嚇。咁樣回答你。咁我哋同學咧有個好處就係，如果我哋個課程因為俾佢認證到咧，即係話我哋課程咧大部分已經可以應付到佢哋嘅考試，我哋就會鼓勵啲同學咧，鼓勵我哋啲同學咧，你可以畢咗業之後，盡快1年2年考咗個試先，然後再同時間佢計㗎嘛，儲夠5年經驗，你就可以申請個專業資格啦。嚇！我想問關於一個 course 完咗一個 undergraduate， 跟住做 postgraduate， 啱啱 Keith 就好似去咗 Cambridge 啊。如果喺翻UST 呢度，應該係要銜接邊一個嘅 master degree， 或者你當初選擇去海外嘅時候，你嘅選擇嗰個意向，其實當時係點咧？係其實咧喺即係冇，我又唔會話特別有一個master degree 係銜接一個 EVMT， 因為咧其實 EVMT 讀完之後咧，你都可以選擇唔同嘅路向。咁我哋有啲同學仔就發覺，咦原來對 green building 有興趣，咁佢咪 master 嘅時候讀 green building 咯。咁有啲就會發覺，咦我想做一啲政策方面嘅一啲制定，咁係會去咗讀 environmental policy 咁樣。咁我當時咧就係因為喺讀書嘅時候咧就受到一個教授嘅睇法啦，咁就對經濟學好有興趣，咁所以咧就後來咧亦都係去英國嗰度咧就係用咗7年時間去進修呢個經濟學咁樣，咁就因為你其實好多唔同嘅範疇咧都同呢個可持續發展係有關係。咁啱講到經濟啊、政策啊、財務咁樣，咁有一啲就會想做一啲比較係技術上多啲嘅一啲進修咁樣，咁呢個都係睇個同學嗰個發展路向係想點行咁樣咯。我補充少少啦。如果我哋同學畢業咧，因為呢個跨學科咧，我反而自己我哋同學畢業咧，我唔鼓勵佢留翻嚟科大讀 master， 我會鼓勵佢咧出去，最好離開香港。嗱，即係好坦白講，而家香港 master program 咧 self-finance program 要俾錢讀，質素咧好參差。坦白講，反而咧，我覺得既然要俾錢讀一個 master， 點解唔可以將嗰個學生嗰個嘅視野再擴闊？所以通常我鼓勵啲同學咧，最好你做1-2年嘢，儲夠錢。有2個好處，一個好處你做咗1-2年嘢，你感覺到開始清楚啲知道自己嘅職業個興趣點樣走，跟住你就可以按住你嗰2年嘅工作經驗，俾到多啲清晰啲嘅方向咧，你就揀一個 master program 可以幫到你個事業發展再進一階嘅，去幫你出去。仲有一個好處咩咧 ？networking， 你個網絡，你可以去到外國同一啲唔同嘅學生，同埋喺例如去英國，英國嘅文化同香港似，但係有佢唔同。去美國、加拿大有唔同。對學生如果經過1-2年，除咗讀書攞個 degree，
佢加埋嗰個所謂 exposures 啊，同埋嗰個經驗咧，其實翻嚟咧，再喺個事業發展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幫助。所以呢個我會咁睇法嚇，對所謂 master studies 呢個睇法嚇。咁頭先阿 Keith 講得好啱嘅，如果可以幫我翻去 curriculum 個，我喺我哋個課程設計裏面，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因為 Keith 冇時間講啊。喺我哋個課程設計，你留意到3、4年班，頭先喺右上角嗰度咧，我哋有好多叫 free electives 同埋 common core， 見到右上角喺3、4年班右上角 free elective common core。點解我哋喺3、4年班留咗呢個空檔喺度咧？就正正頭先我哋講啦，環境可持續發展其實好闊啊，闊到你可以從工程角度去睇，你可以從管理角度去睇，你可以從消費人嘅角度去睇，啱唔啱啊？即係話咧，我哋每個同學有自己嗰個取向啊嘛，我哋就留有呢個空間咧，俾我哋同學按住佢哋嘅興趣去繼續選。例如話，我中意商業發展嘅，我咪揀多啲商科咯。頭先講 negotiation 協商，好多時候都要傾嘅，中美係傾緊啦，係咪啊？咁有強方有弱方，咁你用咩所謂協商嘅技巧幫自己變成強方咧？咁呢啲係一啲技巧嚟嘅，係嘛？咁我哋就俾同學容讓佢，例如有啲中意多啲工程嘅，咁佢可能喺嗰個部分可以揀多啲，例如我哋有 air pollution and control， 點樣可以透過一啲管理嘅技術，一啲engineering 工程嘅技術去控制我哋嘅污染，令我哋空氣質素改善咧，呢個比較 technical 嘅嘢。咁同學就可以按自己嘅走向去繼續發展咯。嚇，咁呢個亦都係回應翻頭先讀 master 我哋嗰個睇法，對同學嗰個分享，我哋俾嘅建議會係咁樣。我想問一問啲關於收生嘅，因為見到呢個課程好似都非常地搶手，好有 competitiveness。我想問下一個比較清楚嘅 JUPAS DSE 嘅 median， 我所想知即係一個成數上面嘅一啲嘢，同埋你哋會 value 啲乜嘢 extracurricular activities 咧？多謝呢個問題，呢個都好 outcome oriented 或者好 exam oriented。我哋承認成績係我哋即係選擇嘅同學。但係我想 before 答你呢個問題咧，我想講一句，就其實我頭先喺同面都有啲家長講過，坦白講，我哋收生，我哋冇狀元將我哋 so far，我哋有一個榜眼 join 咗我哋嘅 program 嚇。咦唔係喎，有一個狀元喺度。阿 Keith 咧其實係會考末代狀元，佢中五嗰年係10科 A 嘅。哦，係啊，嗱。坦白講，我哋收嘅學生講 average 咧，我哋收到啲唔係最 top 嘅學生。但係點解我 proud of 我為到我啲同學開心咧？就係呢4年佢哋揾到自己嘅路，喺呢4年佢可以發展到自己。頭先你講嗰兩位 outstanding alumni 咧，坦白講，佢哋唔係 first class honour 畢業嘅，但係佢事業上面嘅發展咧，佢標咗出嚟。個問題喺邊度咧？即係我係都正應喺呢度啦。而家成日同學講成績，我唔係話唔重要，我同同學都係咁講，但係唔係唯一重要嘅嘢。重要嘅嘢係咩咧？你點樣 develop 你自己 ？That's why 咧，即係我自己去幫啲同學嘅時候，我成日都講呢4年係好重要。頭先我用咗 personal development， 你點樣去發展自己？你點樣去裝備自己？好啦，你個問題，我哋呢幾年咧，我哋收生如果中位數乜都唔計，唔計7，唔計8.5咧 ，best 5。不一定要包括英文同埋數 ，best 5， 大概個中位數係22到25分度，係啦呢度底20到就呢度平均咧就大概23分，但係每一年有少少唔同嘅，冇成數。咁所以簡單講，如果你5科咧就係4與5之間，咁樣係咪清楚啲啊？5科4與5之間，係咪啊？嗱咁嗱呢一班嘅學生，我係覺得咧，我係覺得嗱，我哋要相信，我係做教育嘅，我要相信，我哋收嘅同學咧，一定有呢個潛質。個問題，我哋點樣幫啲同學嘅潛質可以放到出嚟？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咁我好希望喺 EVMT 4年裏面，
我哋成班同事就係向住同一個目標去幫我哋下一代。好似頭先阿 Kevin 佢講，我哋成個課程個目標，我哋真係想為香港、為我哋國家，甚至為全球，我哋可以培育一啲可持續發展環境嘅領袖。咁喺呢個我都想補充，其實我哋同畢業生同學好好發揮得。我已經有同學喺英國、喺加拿大、喺澳洲發揮所長。所以鼓勵大家係你嘅興趣，請你報。有冇其他問題？但係如果 OK， Call 話收幾多？頭先我講咗，我哋希望咧就因為個需求都大，所以我哋呢2年開始已經咧，原先我大概35度啦，我哋呢1年已經去到過咗40㗎啦。我哋期望去到最撈尾咧，我哋會去到50。例如果嚟緊係。唔係，我意思個 full cohort，因為我哋有啲可以一年班喺其他學院啊，佢過咗1年之後可以報過嚟嘅嚇。咁所以我講緊係2年班齊人嘅時候咧，我哋期望去到50人嘅嚇。咁 JUPAS 雖然俾咗30，例如今年我 JUPAS 俾好似唔知20幾，但我都後尾都超收咗嘅嚇。我哋嘅原則就係，如果頭先好似我咁講，如果有呢個 potential 嘅同學，我哋就會收。好，最後一 part。多謝大家今日嚟參加呢個 admission talk 啦。然之後你哋可以俾呢張 slide 影張相，之後憑住張相就可以去嗰個 AIS counter 攞 souvenir。呢個係 exclusive 嘅，即係只有你參加呢個 admission talk 可以攞嘅。Thank you。